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。今日我就帶大家翻香港。喂，大家好，無驚無險咧就已經到咗機場啦，然之後已經去到登機閘口啦。仲喺度坐2個鐘啊，而家11點15分，1點55分先起飛。呢度好處咧就係佢呢度有好多呢啲咁嘅有插頭嘅台。咁基本上你有大插頭嘅話咧，唔需要擔心冇電。咁而家我都叉陣電，然之後咧就登上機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喂，大家好。咁見到手上嗰杯天記咧，知道事情唔簡單。咁而家咧已經係1點39分。咁啱啱咧就宣布咗咧，要 delay 到3點45分先至開始。咁所以咧就去咗買天記。杯天記比我想象中平，只係2個4。咁如果你出去買，好似1個8咁上下啦。咁啊平嘅，貴咗5毫子。聽講冇專心，唔知點解 delay， 唔知原因。咁啊唯有等啦，希望唔好再 delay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一程飛機入邊咧有午餐同晚餐，咁大家而家睇到嘅咧就係午餐嚟嘅。咁佢個牛肉咧夠腍夠入味，而且個沙律咧調味都好好，又夠 fresh， 甚至係佢個雪糕咧雖然唔係蝦咁大隻，但係咧都係好正嘅。呢個晚餐咧就真係麻麻地啦，個雞咧麻麻地，個豆麻麻地，個甜品咧都係麻麻地。咁所以咧我咧中意食午餐多啲。後話咁快咧就降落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喂，大家好，咁咧已經經過10幾個鐘嘅旅程咧，就到咗香港啦。而家咧就係香港時間夜晚8點24分啦，而家係多倫多朝早時間7點24分，即係體感嚟講咧，應該就係通宵有一晚。喺機上面咧，其實都唔係幾瞓得到。而家啲喉嚨痛，唔知道係咪因為附近啲人係咁不斷咁咳嘅關係咧，可能就已經病病地啦。之前都講過咧，有1個月嘅時間嚟呢度啦。咁老婆咧就得2個星期，咁所以咧老婆同我一齊嗰2個星期咧，已經係有排一個嚴密嘅行程表嘅。我獨自翻嚟呢2個星期咧，冇一個制定嘅行程表嘅，大概有啲嘢食係想食嘅，大概有啲嘢係需要做嘅，咁咧就會喺呢2個星期內完成啦。咁而家落機咧，陣間第一時間拎完行李咧，一定就要食 M 記啦。8點幾咧又揸住2個行李咧，咁啊費事周圍行啊，順便啊食下好耐都冇得食嘅脆香雞翼啊！如果喺香港嘅觀眾大家唔知咧，多倫多或者加拿大咧，其實係冇脆香雞翼呢個品種，咁咧脆香雞翼咧只係香港獨有。咁所以咧就陣間食翻2盒脆香雞翼慶祝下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咧經過一輪思想掙扎之後咧，就叫咗脆香雞翼4隻啦，同埋叫咗2隻馬來西亞嗱嗱炸雞，但係食完之後會肚餓，唔知啦。食翻2盒脆香雞翼慶祝下。叫咗其中一個係套餐，咁俾大家睇下啦。機場成為88蚊，都幾貴。就喺呢度咧就成為88蚊啦。指示佢，而家點解連汽水都係紙蓋嘅？冇翻嚟2年，突然之間咁環保嘅，好似比想象中咧冇咁辣同埋鹹嗰啲喎。你食個泰式辣醬先啦，因為喺加拿大實在太少食 M 記咯，我唔知道有冇泰式辣醬其實。好啦，雞腿，驗翻泰式辣醬咧就有嗰個味啊，但係咧就都係鹹啲。你當年馬來西亞蜜炸雞睇落去咧就好辣啲啦，大家睇到十分之紅。我覺得幾好味咯，咁大概係我印象中咧，淡仔小辣，係咪？淡仔5小辣咁上下。雖然個樣又紅得好嚇人，但係感覺同 KFC 嗰個辣雞咧冇乜太大區別。當然啦，係我印象中嘅 KFC 辣雞啊。呢個咧就係嗰個雞腿扒，佢入邊有冇骨嘅咧？感覺上咧好似就係一塊雞扒，佢入邊好似應該係冇骨，試一試。入邊都有骨嘅，咁但係就係一條骨咯，就唔係 KFC 嗰隻3角骨，進步咗都幾多。因為以前咧食麥炸雞，佢入邊個皮咧係炸得唔透嘅，即係唔乾，食落去就冇嗰個皮肉分離嘅感覺，即係炸粉同皮冇分離嘅感覺。以前咧就係炸粉還炸粉，雞皮還雞皮。咁其實都證實咗味道係幾好食嘅話咧，咁就唯一剩翻咧就係驗證下聽日咧會唔會肚餓啦。冇咩好講啦，咁可能咧聽日先至拍片啊。就係咁。The next day， 買一個腸粉啦。咁翻到嚟香港梗係食啲加拿大食唔到嘅嘢啦。咁咧腸粉咧就係其中之一，我覺得係啦。多醬腸粉見到幾爽。喺加拿大揾到腸粉都好難。好啦，試佢。但係咧有啲瀨氣，一隻手揸住部機，跟住又冇位坐。食完再同大家講。喂，大家好，因為啱啱食腸粉太瀨氣啦，就用咗電話影。一如既往啲腸粉都係有香有滑啦。咁啊〜
當然天天素食就唔係頂級數，但係俾你自己飲落醬咧，真係好爽。啱啱搭車出嚟同埋食腸粉咧，感覺上咧通脹咧係有少少，未去到話好誇張咯。我感覺上加拿大通脹仲誇張啲。我記得2年前走之前咧，大概係10蚊4條腸粉啦，而家就14蚊4條啦。咁搭車咧就係小巴咧，應該係4蚊嘅，而家咧就4個7。咁你話加咗10零%咁樣2年。咁但係你話實質上即係嗰啲鋪頭變化係咪好大咧？通常係轉手咯。譬如樓下之前有燉奶佬，咁燉奶佬大家都知道執咗笠啦，咁就變咗一樂冰室。咁落到嚟全峰啦，咁但係咧，咁大家見到咧好多鋪頭未開，因為而家咧12點未到啊。咁我想去個鋪頭咧仲未開，咁主要咧係想去買嗰個 Portable Mon，咁啊1200蚊 2K 咁樣嘅，咁啊16寸啦，咁啊頂住1個月先，然之後就可以帶翻去。但係未開鋪頭冇辦法啦。咁咧而家應該就去剪個頭髮先，因為要剪頭髮同整實名登記咧，就行咗上嚟陽坊上面啦。咁啊經維天人啦，呢度咧有壽司郎。前面呢個位咧，仲有田記餃子。本身咧田記餃子諗住出去旺角食嘅，咁而家咧荃灣都有得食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喂，大家好。咁咧經過咗30幾分鐘咧剪頭髮，我哋感受到香港咧呢個效率嘅降維打擊啊！咁而家咧出去元朗，同我英國移民嘅朋友咧交低手信俾佢，同埋食呢個永順牛肉麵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喂，大家好。咁咧就嚟到永順牛肉麵啦。咁我記得上次嚟好似係廢墟咁樣啦，唔知點解我翻身咗，唔知咪轉咗手啦。你入去試下。咁入邊咧真係太逼啦。咁其實咧張台我覺得似3人台多過4人台，咁但係咧就夾硬坐咗4個人嘅。就算放鏡頭啊，都只能見到我個大頭喺度飲緊個湯。喂，大家好，因為入邊咧太逼嘅關係咧，咁就入邊唔講啦。咁咧出翻嚟講翻佢食評啦。佢一碗咧大概有6至7塊牛肉啦，咁啲牛肉咧其實都腍嘅，而且落咗鬆肉粉，但係咧佢冇嗰個鬆肉粉嗰個味道，沙爹味都 OK 濃郁。咁而且個湯底都有沙爹味，咁啊唯一咧有少少偏鹹。咁但係成碗嘢咧都係夠熱辣辣夠新鮮嘅，都係唔評論價錢，因為已經同我想象中已經係另一個世界啦。香港嘅物價 OK 好啦，咁我哋下一站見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喂，大家好，而家咧就嚟到旺角啊，咁啊諗住睇一睇 Mon。深刻啊，我又唔覺得旺角有咩特別大變化，即係嚟去都係嗰啲鋪頭啊，之後都係咁多人。但係感覺上咧，無論今日喺元朗咧定旺角，都係啲人都係咁多。但係今日咧其實係星期4嘅朝頭早嚟，咁理論上應該係少啲人，但係唔覺咯。感覺上係之前星期6日嘅人流咯。做咩？同埋感覺上呢啲街邊魚蛋啊嗰啲咧就少好多，取而代之咧就係多好多肥水鋪咁樣咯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咁咧晏晝應該係1-2個鐘前咧就買咗個平 Mon 啦，1000蚊，即係2K 解帳度啦，咁啊平平地。咁主要咧係想去買嗰個 Portable Mon。本身咧1299，跟住我話走咧，即刻就變咗999，平咗3嚿水。但係咧又發生個不幸嘅事，嗰度鐵閘啊，就係傳説中嘅十字士，我記錯咗係打橫插定打直插，叫人嚟開鎖，開下鎖要450蚊，都真係幾誇張。不過冇辦法，因為2年冇開過，就係買個教訓啦。而家咧就搭西鐵出去九龍城。咁夜晚咧就同朋友食咗餐泰國嘢啊，味道咧就不過不失，咁啊價錢咧就少貴。The next day. 喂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嚴格嚟講已經係翻到香港嘅第3日啦，而家就係第3日嘅中午啊，拖下先起身。咁啊原諒咧我冇剃鬚啦，因為琴晚咧就係食到太夜啊，買唔到剃鬚膏。而家咧就出發去荃灣市中心度食米線啊，沿住荃灣海旁出發咧行過去食米線啊，因為咧唔想搭車，咁啊順便咧懷念下呢條荃灣海旁啊。陣間到鋪頭再同大家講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喂，大家好，我已經嚟到荃灣嘅路德圍，比我想象中變化冇咁大喎，大部分嘅鋪頭都冇變到啦。係啦，龍津就係龍津啦，萬波就係萬波啦，不過多2間大陸嘢啦，就係快樂煮同埋嗰間蜜雪冰城啊。咁今日我哋要嚟食嘅咧就係呢間雲桂香嘅總店啊。
咁啊，雲貴香道都有啦。咁但係咧，荃灣呢間先係總店，而且咧，我覺得係同其他加盟嘅完全唔同味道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去食啦。而家咧係晏晝2點鐘啊，但係咧呢度係滿座，超誇張。所以咧陣間有可能都講唔到好多嘢啦。咁啊，叫一個豬軟骨米線、小辣酒肉碎等芫茜，加杯凍檸茶，咁啊成為51蚊。呢個價錢我覺得都算平。哇！咁快咧，佢到咗啦。跟住又咧，咁啊豬軟骨大概有4-5嚿啊。佢個豬軟骨係啫喱狀，雖然比2年前好似淡味咗啲，但係我覺得都係正。呢個 default 咧就係酸辣嚟嘅，因為酸菜咧都係好正。而且個米線咧永遠都係煮到好彈身，好咬頂皮，唔會過分啦。簡單嚟講就係將啲基本嘅嘢做得好好。咁唯一咧呢度就係小食咧，我覺得普通嘅麻麻嘅。咁但係小鍋米線咧就係冇話輸，好食嘅老闆娘好多。現在同大家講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大家已經食完出翻嚟啦，都仲係咁多人啊，係爆晒棚啊！俾大家睇下，一治弊之藥啊，就係將基本嘅嘢做得非常非常之好。咁食落去咧就係一個字爽。咁而家咧就去睇下咧附近荃灣道有啲咩小食食啦，同埋見到麥當勞咧好似出咗個新口味雪糕。咁咧呢個就係麥當勞新出嘅 KitKat 雪糕啊。咁咧同期咧仲有呢個新年限定嘅黃金脆薯堡，翻到嚟一食就梗係遲啲食埋佢。而家係叫個雪糕先，呢個就係嗰個 KitKat 新地筒啦。咁啊同朱古力好似冇乜分別，試一試先。就係將 KitKat嗰個朱古力條塞咗落去咁樣樣，普通佢呢個身體唔夠甜喎，咁我想用比普通嘅 vanilla 新地咧仲淡味啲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喂，大家好，而家就係夜晚嘅7點鐘，咁約咗屋企人咧就去呢個大鴻輝7樓度食嘢啊。咁啊，其實呢間嘢未食過，佢哋話突然間簡單介紹幾句咧俾大家聽下。而家咧就喺8樓海天匯，佢哋話成日都嚟食嘅。咁啊，陣間睇下你哋叫咩啦？咕嚕肉咧就夠脆身，調味咧都做得唔錯，味極大蝦，勁香口又彈牙。聽聞咧就係呢度嘅招牌菜之一。蒸長腳蟹，淡淡嘅海味，大蓋蛋白，因為我唔食嘅，所以就冇食到啦。炸長腳蟹啊，香口得嚟又彈牙。呢碟咧我就食得最多啦。豆腐羹冇乜印象，亦都係冇乜印象嘅豉油雞。粒粒分明嘅炒飯啊，妹仔大過主人婆，好食。其實比我預想中好食喎，基本上咧對比多倫多質素咧，應該就除咗大龍蝦之外咧都贏晒。印象最深咧就係咕嚕個皮長腳蟹，佢係俾 extra 咗嘅。應該係多於1隻，我覺得應該兩隻嘅量嚟嘅，炒飯都 OK 好食嘅，基本上都高於平均值，就係咁樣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喂，大家好，咁咧又已經去到第2日啦，今日咧就係星期6啦，今日咧就係做呢個雲吞麵嘅主題，因為咧老婆咧就唔食雲吞麵，咁咧今日咧就打算咧試晒麥奀啦、麥文啦，同埋一間講好好食嘅一間雲吞麵，咁咧而家就喺佐敦啊，係呢間喎，呢間好唔起眼嘅就係、是。好多人推薦咁雲吞麵咧，湯麵係40蚊，但係呢間咧都多人過麥奀。話咁快咧就上咗嚟啦，嗰邊。下邊咧啲細蓉，下邊有3-4粒，穩定。但係啊，聞上就好香啦。試試個麵先，係爽嘅，但係未去到話好脆身，同埋都係有少少鹼水味。佢係有蝦子豬肉蝦，咁所以咧個蝦子味好鮮。roll 機6分鐘，咁都食完啦，6分鐘就已經食完食。咁啊嗱咧，去第2間再食啦。咁目前食完咧，體感嗰個飽腹感咧應該係3分咁上下啦。咁所以咧努力啲應該係可以食晒3碗嘅。咁下一站咧去麥奀先，因為麥文咧要等。咁咧食完2碗之後可以消化下，然之後再食。應該會好少少。哇！咁麥奀咧就第一就係佢裝修咧就好好多啦。咁唔知係咪因為品牌化咗？細雲吞麵40蚊，大雲吞麵加大即係58蚊。哇！咁快又上菜啦。雖然比啱啱嗰個耐少少，咁但係咧呢個細蓉都真係幾細喎。因為呢個茶杯咁啊，呢個碗咧其實就同一般你屋企食飯嘅碗一樣咁樣咯。咁啊，趁熱食下啦。個湯嘅大地魚同埋蝦子味重好多好多。咁當然咧唔排除有味精，咁啱啱個間都好似有味精。咁啊，試一試個麵啦，佢爽得嚟
佢身仲有啲煙韌度，所以係明顯係好食過啱啱嗰間。而且佢鹼水去得好好，幾乎成所有鹼水味一啖嘅一聲。咁雲吞咧就比較無聊啦，就係真係一隻蝦入邊都冇乜特別嘢，一樣係寫粒，但係就係一隻蝦，但係細啲咯。但係咧，我相信因為呢個碟頭細啊，咁我相信咧就可以食埋最後一間。咁個韭黃咧，佢就得幾條咁樣。好啦，到幾時間咧？4分半鐘已經食完，再去下一間麥文記啦。咁咧，其實食完個麥奀之後咧，已經係70%飽。咁咧，又見到佢喺度等喎。咁等應該都要等10零20分鐘。咁所以索性咧，我就先去行下街，然之後咧等消化下咧，再翻嚟食啦。咁咧。而家就翻嚟麥文記門口啦，咁咧就有2個咧就到我啦，咁咧已經投咗差唔多4粒鐘，咁呢個時候就反而希望咧佢唔好咁大碗啦。雲吞麵45蚊，咁啊啲碗咧就仲細，但係對於我而家嚟講咧就啱啱好。咁上面咧其實見到佢已經乾實，咁我都唔知係發生咩事。呢度咧個麵咧上面已經係乾咗，咁我唔知咁樣食係會唔會好啲啊？冇鹼水味，但係唔爽又唔脆咯。咁我唔知呢個係咪先係正宗喎？好似係全蛋麵唔係鹼水麵，所以佢就唔爽又唔脆。雖然佢個碗細，但係佢個麵量咧應該係多過麥奀。大地魚同蝦子麵味嘅湯，少咗韭黃同埋麻油，因為麥奀就有韭黃同麻油。個雲吞咁啊大隻雲吞嚟嘅，但係咧又沙收收咁樣。呢個位咧已經散咗啦。但係咧，可以睇得出入邊咧係有好多即係有豬肉料啦，同埋有呢個蝦子咁樣。果然咁蝦啦，有蝦啦，有蝦子味道啦，同埋一條少少嘅豬肉，都係4隻雲吞。咁一啖食落去咧，都係滿足嘅。同埋佢呢個皮咧係比較長嘅啦，幾長佢個皮。咁俾大家睇下入邊個餡啦，就咁樣啦。呢個咬一半，咁即係佢入邊咧有2隻蝦，同埋有啲。其他餡啦，咁食到一半咧，發覺咧好大啖食麵咧，其實佢都係有鹼水味嘅。咁出到去食完咧，再同大家講結論啦。快手做個總結咧，咁啊麥奀記咧就係個麵好食嘅，個湯底咧好好嘅，但係雲吞咧就好一般。咁麥文記咧就係個麵好一般，湯底 OK 嘅，雲吞好食過麥奀記。咁但係如果你講雲吞最好食咧，就係盛世喎，反而佢個湯咧係叫做淡嘅，麵咧亦都係比較腍啦。咁所以咧就係冇一間鋪頭咧係3樣嘢我都中意食咁樣。麵最中意麥奀，湯最中意麥奀，跟住雲吞我最中意盛世。咁麥文記咧就好尷尬嘅，就係佢樣樣嘢都做到啲，但係樣樣都做唔到啲。夜晚咧就會去飲，所以咧今晚就唔會拍嘢啦。聽日見。由於篇幅太長，更多精彩內容請留意下一集。Just as surprises you.